好，大家好。今次講個話題呢，就係、一個人嘅婚姻幸唔幸福，好唔好？其實喺八字上邊已經係印刷咗落嚟㗎啦，已經係話咗俾你知，你嘅 schedule 就係咁㗎啦。好醜係命生成嘅。喺八字上面嚟講，好唔好？嗱，今次個話題主要講婚姻啊，婚姻好唔好，或者係各樣好唔好，佢有佢嘅特性嘅，佢有佢個八字結構同埋個特性嚟到去展示到嗰個代碼嚇個曲啊。咁我哋要透過八字嗰個分析技巧，咁呢個技巧就係一種 decoding 嘅解碼過程嚟。一個女命嗱，譬如一個例子，一個女命，呢個女命嚟嘅坤造嚇，一睇我哋點樣去睇咧？如果佢想知道佢個婚姻好唔好，灰光80%都唔好噶啦。灰光諗有4種灰光嘅，你睇翻我之前啲片啊，喺 Patreon 嗰度我已經好講清楚，有邊4種嘅灰光係啦。咁灰光就係、聽個名話好恐怖，灰光喎。其實咧佢係空象，亦都係吉象，亦係有所成就，但係亦都係失敗嘅根源。即係等於夏蘭咧，即係挪威嗰個國腳夏蘭咧，都係㗎，佢都係灰光㗎。咁佢威一時，跟住 PK 咧就即刻就瀨晒嘢㗎啦。同樣都係㗎，婚姻咧係唔好嘅，係一個 signal 嚟嘅，係一個曲嚟嘅，呢個係個曲嚟嘅。呢個曲咧，呢個灰光嘅曲咧，個婚姻曲咧，佢特性就係你呢位女士，譬如呢個八字係一個女士嚟嘅，佢必定嫁得出，佢必定有拖拍，佢必定有男仔追求，佢必定會被求婚，生埋仔女，結埋婚之後就舐晒嘢，佢就會發現佢老公有問題，佢老公中意咗第二個人，佢老公可能搭上第二個，之後佢哋就要離婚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灰光婚姻嘅基本嘅路途嚟嘅嚇。佢有開心嘅一面，亦都有 PK 嘅一面，即係好開心啊！結婚啊，又求婚啊，又去 honeymoon 啊，去法蘭西啊，去翡冷翠啊，去度蜜月啊，咁之後就結婚生仔啊，生仔啊，對仔女好可愛啊，一個仔一個女啊，就係呢啲咁就灰光嘅家庭咧，就係喺佢個仔女喺小學嗰個階段咧，最需要照顧嗰陣時，佢就發現咗佢老公係中意咗第二個女人。咁呢個就係一個灰光嘅命格。咁呢個命格除咗灰光之餘，仲有一樣嘢好勁嘅，就係辰戌地沖。辰戌地沖丈夫宮係啦。咁佢都唔係省油燈嚟㗎嘛。你睇下佢戊土係剛直，壬水係霸道，丙火係喜怒形於色，火性上炎。佢個天干全部好多都係陽，即係佢咁佢老公就梗係閃㗎啦，唔會同佢硬拼㗎嘛。咁因為佢係咁多陽，或者佢咁多咁強悍，同埋佢又會衝老公嘅，即係佢會即係通常咁樣衝法咧，同老公不和啊，一定有啲問題出現咗，而導致佢哋不和。咁嘅情況之下就係一般嘅特性嚟嘅。咁喺咁嘅環境之下咧，佢冇咁快，即係唔想一出世就話一出世一結婚。即係一出世，婚姻就唔好啦咩？即係意思就係一出世你就知道自己婚姻唔好咩？唔係㗎，佢係呢種命格嘅人係會覺得自己好掂嘅，因為佢灰光係一種衝勁嚟嘅，係一種能力嘅表現嚟嘅，係一種強悍同埋有能力嘅表現嚟嘅。但係佢係起運一條龍就 PK 咧，即係衰嗰時咧就衰到好徹底嘅。咁呢一位女士咧，因為佢個命帶灰光咧，佢開頭洋洋得意㗎，唔覺得有咩問題啊？老公我夾佢又得嚇，聽聽話點樣鬧佢都冇問題嘅。點知調轉頭，老公走咗去揾第二個嚇，跟住咧佢因為辰戌地沖啦，佢成日同我老公就有衝克咯。同埋個老公辰戌地沖丈夫宮嘅意義仲係咩咧？呢個女命係出現咗沖丈夫宮，即係呢個女命嘅丈夫宮就必定會受到沖克。喺工作上必定會受到唔如意。換句説話講咧，個老公會覺得同得呢個老婆多，
佢個工作係唔會如意嘅，係唔會理想嘅，係好麻煩嘅。咁揾個第二個能夠同佢開解佢嘅更加好啦。咁呢個就係即係呢個就會顯示到佢會婚姻離異啊，或者佢揾個第二個嗰個動機嚟嘅。咁但係如果呢種命格嘅女士咧，佢唔會覺得有問題，佢唔會覺得只有問題嘅。即係個結婚生埋仔啦，你仲可以走得去邊啦？咁往往就係結埋婚生埋仔，就係走俾你睇嘅，就係揾第二個，亦都要俾你知道你要離婚，好就離婚。但係有即係譬如咁樣離婚話嚟就嚟嘅啦咩？咁有啲就唔會嚟，有啲就會啞忍嘅，有啲就會膠着落去嘅。咁呢個就係一個糾纏同埋一個唔好嘅意思嚟嘅。咁好多時咧都係會分離嘅收場係居多嘅嚇，分離嘅機會係好大嘅。咁有時知道咗，自己條命格係咁，你未出現㗎啊！如果你係灰光嘅，又係地沖嘅，唔係啊，好開心啊！都幾好啊！我哋成日都去 London 度shopping 㗎，又去 Paris 飲下 coffee 㗎，又去 Italian 食下呢個意大利餐㗎，咁各樣各樣啦嚇。去下美國食下漢堡包㗎，好開心啊！成年年都去旅行㗎，我哋哈。如果你有呢啲咁嘅命格咧，灰光加地沖丈夫宮咧，各位女士，即係如果你係有咁嘅情況之下咧，你唔開心得咁做，你要未雨綢繆啊！因為時來運到一歲運流年，一嚟個流年或者流年有個神，或者大運，而家大運亦都有有個有癸水，唔係癸水，都係神。一見到神咧，就必定係沖丈夫宮嘅。咁個丈夫宮咧就會係有離異之心嘅。咁嚟到呢啲歲運咧，有地支有神嘅歲月咧，就係出現問題嘅時候嚟嘅。出現問題嘅時候嘅意思就係咩咧？就係同佢反面啊，攤牌嘅時候嚟嘅。咁當中嗰個醞釀咧，你當然唔會知道發生咩事啦。但係一定有個醞釀嘅期間同埋嗰個情況出現嘅。咁知道咗係咁啊？點啊？咁要用一個風水嘅方法去化解咯。我只可以用風水嘅方法去化解，揾到自己八字嘅喜用神，千祈唔好搞錯自己嘅命格。明明係假專旺格，就俾人話咗係身旺嘅，死得嚇。明明係唔係好掂嘅，你好掂啊，無敵啊，令到命主係冇防範同埋冇改善冇反省。咁嘅情況之下咧，命主會繼續去做翻佢自己認為啱做嘅嘢咯，同埋佢唔會覺得自己錯咯。咁個老公就係因為你咁強啊嘛，個女士咁強啊嘛，你咁冇土啊、壬水啊、丙火啊，大佬邊敢同你拗啊？真係嘥氣啦！咁個老公咪閃咗佢走咗去咯。呢啲就係呢啲情況咧，就導致婚姻就係咁樣就每況愈下啦。咁而小朋友讀小學階段點啊，大佬即係變咗係就喺呢個時候就同你拜拜，咁就係咁樣噶啦。咁要係當未發生嗰時咧，就係最好就要係未雨綢繆啦。你要揾翻你自己命格啦。如果係尋求呢個命理嘅解決辦法，唔敢話100%，但係都有啲幫助嘅，係某程度上係有幫助嘅。咁呢個某程度上嘅幫助係好大，可以維繫翻婚姻啦，可以改善翻自己啦，可以檢視翻自己啦，甚至可以改善翻夫妻嘅關係啦，亦都可以某程度上亦都可以挽救到一個瀕臨破滅嘅家庭咯。咁呢個就係喺命理同埋風水上面能夠做到嘅嘢咯。而喺風水上面，當然要喺佢屋企，會唔會係個主人房瞓咗去一個唔好嘅位置上邊咧？或者一個丈夫嘅西北位入咗廁所或者廚房咧？或者東北位缺咗角咧？又或者係西南位就缺角咧？又或者西南位係廁所咧？咁當有呢啲情況之下咧，再加埋個八字的話咧，十居其九都係婚姻係會一路步向滅亡嘅。絕對唔係講笑，見過太多呢啲例子。咁解決方法唔係要下下搬屋嘅，有方法可以去佈陣，然後化解翻屋企出現嘅問題，令到個婚姻關係某程度上係可以得以改善。
咁嘅情況之下咧，就可以令到個家庭可以協調啲同埋和諧啲，令到唔好嘅運程可以過咗去，運過即止。咁八字同風水喺我睇咗咁多年嘅期間咧，大話係30幾年，我睇咗風水八字係30幾年，係啦，嘅期間係見過無數呢啲咁嘅情況嘅嚇，咁解決辦法亦都有唔同各式各樣嘅解決辦法嘅，都係透過呢個風水八字同埋呢個趨吉避凶嘅方法，咁然後係令到嗰個情況係可以改善。否則的話咧，甚至係生仔生女都係㗎，生唔到仔生唔到女都有佢個理由嘅。譬如話個震東位啊、個巽位啊出咗問題之後，生仔女嘅情況就會亦都有問題嘅嚇。咁其實風水命理呢樣嘢咧，就係一個相輔相成嘅一個解決問題嘅一個方法嘅。咁如果能夠掌握得好的話咧，咁家和就萬事興，咁就可以有一個較為幸福嘅家庭，而不至於分手離別咁悲哀，同埋影響到下一代。講完。